喂，大家好啊 ，Scofield 同 Peter，今日我哋兩個都攞 Mini-less 啦。咁今日咧嚟到西灣河，點解呢？因為2015年啊，最出名嗰5套片入邊咧，3套係開箱片，1套去旅行片。咁啊，唯一一套街攝嘅記錄咧就係去西灣河，由西灣河行到去筲箕灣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再重拾下呢一條路，1年之後影到啲咩呢？會唔會有唔同呢？咁而家就出發啦！街拍日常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純粹係分享我同朋友街攝嘅喜悅。如果你仲有興趣睇落去咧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支持一下我，等我有動力可以繼續拍落去啦。我呢個連根拔起喎。有隻貓仔喎。今日好多寵物喎，影咗好多寵物喎喺度。我呢間鋪啲招牌咧好奇怪喎，穿晒窿咁嘅，點解？呢個 angle 幾好啊，但係咧太你睇下入邊啲人幾過癮，太遠啦，影唔到。對面街咧好似幾多嘢影喎，呢個位幾靚，上次都有影過。咁快咧就嚟到呢個筲箕灣啦。哇！呢個控煙擺可以俾人 SM 咁樣喎，綁晒嘢喎，屋村最咩係喎？相隔1年又去翻根叔間樓啦。今日啲光咧差少少喎，冇上次咁靚。咁而家去街市睇下啦。呢個位都幾型，但係唔夠歪。係咯，有啲街邊嘅藝術品喎呢度，我以為包煙爛咗。好，嚟到街市。出發啦！呢個街市咧，之前攞 M240嚟影過幾排啊。傍晚咧啲燈光又係幾靚，唔同嘅顏色嘅燈光會出現啦。都幾靚嘅呢一度。好，行完街市，對面呢就係呢個電車總站啦。而家我哋去東大街出發。咁我記得之前咧呢個位咧係有啲舊鋪頭賣棉胎嘅，同阿 Harry 嚟，不過咧都已經倒閉咗啦。電車總站前面咧就係東大街啦。其實今日幾好天，但唔知點解咧啲光打唔到落嚟。個報紙檔都有啲光喎，不過冇開喎，今日個報紙檔。聖誕老人釘十字架啊，見過未咧？1年過後啦，呢條街啲餐廳有冇變過呢？年年過大坑呢，睇林師傅而家搬咗去筲箕灣啦，大家留意下啦，記住。咩喎？發現嗰陣咧，朋友介紹呢度間沙爹串我都食嘅，
都冇乜點變過呢一度啲嘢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之前影過呢座大廈喎？有啲森林咁嘅 feel 喺呢度。啱啱兜完東大街，而家咧調翻轉頭行啦，行去太古啊！呢間餅店25蚊，25蚊幾多啊？25蚊6個蛋撻喎。呢個位幾靚喎，咁啊！上次 Peter 影過呢棟大廈呢啲光幾靚，佢話幫我 out 咗 photo，今日再影唔影呢？好，翻嚟西灣河街市呢，可以出翻太陽，不過都仲未照到落嚟喎。哇！呢度忽然之間有個光喎，曬到落嚟喎。又嚟翻呢一棟舊唐樓啦，今日呢就冇光。忽然之間好多光喺呢度。出呢套片嘅時候已經2026年啦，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，事事順利，新嘅一年影多啲靚相啦。咁我都換咗個新嘅煙草，因為舊個煙草呢太後生啦，而家個樣太老啦，咁啊啲人唔認得我啦。咁就希望新一年都 keep 住可以繼續拍片啦。咁啊，繼續有心出街影相啦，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啦，多謝，拜拜。